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萬達 Eric 啊，今日又同你介紹一個訓練板。咁呢一個呢，其實呢一塊板呢，我哋叫鐵刀啦，叫鐵刀啦。咁點解叫鐵刀啊？本身塊板嘅面呢係用雞翅木，咁喺台灣嚟講，呢個木呢就叫鐵刀木，鐵刀木嚇。咁點解叫鐵一個呢？呢個呢就係話呢塊板其實唔係攞嚟平時比賽啊打乒乓波用嘅。因為點解呢？嗱，我哋攞個磅磅一磅佢，你會覺得好驚訝㗎。350幾克喎，其實呢一個板入邊呢係藏咗啲鐵喺度嘅，同埋藏咗啲鉛喺度嘅。咁點解我要做呢樣嘢呢？就係呢一塊板係攞嚟呢練嗰個基本功嘅正手嘅姿勢同反手嘅姿勢。因為一般人打波嚟講呢，佢個注意力喺個波嗰度太緊要啦。咁所以咧，佢根本唔記得自己隻手做緊啲乜嘢，可能做咗好多怪嘅姿勢，佢根本唔知道。咁呢一個板嘅原意咧，就係將你嘅靈魂扯翻嚟，扯到咧，感覺到隻手做啲乜嘢啦。當你打嗰陣時，知道自己嘅手勢有冇錯誤啦，有冇成。咁你變咗嚟咗呢一個，你可以上面特登做黐咗，可以黐膠皮，直接可以喺上台打嘅，亦都可以。如果唔係做徒手動作，亦都可以。所以呢塊板咧，係比較上喺訓練上面咧係好大嘅益處，對基本功或者對初學者嚟講咧係一個絕對好嘅工具嚟㗎。咁大家可以過嚟參考下嚇，咁有咩意見又可以話翻俾我哋聽嚇。咁多謝各位啊，記得我哋嘅網址咧係 www.komann.com.hk www.komann.com.hk 多謝各位。